可以擴展到個人物咯。記得咧，你每次同我分享藝術啲嘢，我好中意問你一句，我呢個人點樣識㗎？跟住你講真，我大開眼。女生研究所呢一個係專講女性成長嘅頻道。如果你都想聽點樣可以變靚、變有錢、變自信、變幸運嘅話，就記得訂閱啦。今集嘅主題係分享內向者點樣創業，內向者點樣做一個成功人士。我都知道好多追蹤我嘅月寶嘅性格都係 I 人啦，比較內向，甚至係高民族嘅。然而我發現咧，好似好多人都覺得內向係一個弱勢，咁我覺得係非常有資格講嘅，因為我同 Mabel 自問都係一個比較 I 嘅人，有冇認同啊？超級無敵認同。咁我以前咧細個咧都好介意自己係咁樣嘅，因為其實我其實係好隱藏㗎，我係內向呢個人。咁係因為咧，我平時俾人感覺我係一個好中意講嘢啦，好似身邊好多朋友啊，或者係成日笑啊，嘻嘻哈哈咁樣。但係其實我都係最近呢幾年先發現原來我係 I 人咯，即係我以前都唔知啊。我另一個好朋友佢知道我係 I 人，佢都覺得好驚訝。而後尾我就發現其實內向者嘅人不一定係弱勢咯，反而內向者嘅人，我覺得係比較敏感，係會比較細咯，即係好執着好多一啲小細節嘅嘢。咁係點解呢？係因為我覺得內向嘅人嘅觀察力係強啲嘅，因為我哋好多嘢都係透過接收完，然後就再去諗唔同嘅嘢。我哋係好嚮往要獨處嘅時候。咁我以前都會諗，好似點解同人哋相處咧覺得好攰啊！但係咧我自己一個做嘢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好 enjoy，我可以全日24小時。又唔係24小時，好大部分嘅時間都唔出聲唔講嘢，但我係好 enjoy 喺我嘅世界嚟。我之前坐月咧，嗰30日唔出街咧，其實我好享受，我一啲都冇覺得難受。你令我諗起以前疫情嘅時候，我公司咧，如果屋企有人或者你棟大廈有人中咗 Covid 啦，咁你就唔可以翻工14日，你就要留喺屋企隔離14日啦。我係真係14日冇出過街，但係我覺得好 enjoy 咯。咁話說，好多人睇我，尤其是新認識嘅人咧，好中意第一句就會同我講話：你唔似 I 人喎。我覺得大家都好多人成日都仲係對於 I 人有個誤解，好似 I 人就係唔識溝通，I 人就係有溝通障礙、自閉嘅咁。其實真係完全唔關事，只不過 I 人嘅充電方式係透過獨處自己一個去充電，對佢嚟講社交係好攰，但唔代表佢係一個不能社交嘅人。你有冇覺得內向者或者懷疑過自己咁樣嘅性格唔適合創業或者做老闆咧？其實我依家諗翻轉頭，我以前無論我打工啦，定還是我創業咧，我一做嘢咧，我係獨立自己嘅。如果我有社交嘅時候，或者我同人哋相處嘅時候，我係好難可以去諗嘢啊，即係我或者好難可以好專注去做嘢，而我係好唔中意呢種感覺。即係譬如以前讀書，我如果因為溫書，我一定係病埋自己喺自修室，係冇朋友與世隔絕。如果嗰個自修室係冇信號嘅，我都 OK 嘅，冇人揾到我係非常 OK。我係可以失蹤一日，完全喺嗰度溫書。又或者以前打工，因為我要 call 客嘅，咁可能我啲同事會好開心咁樣一齊玩啊，或者出去食 lunch 啊，出去行街各方面，我唔會㗎。即係如果我一投入咗去做嘢，我係一定要好專注，我就係有一個 moment，我只想自己一個，哪怕你笑我自閉，哪怕你話我你唔合群嘅，我係唔介意。我覺得唔得，我一定要做嘢，我要自己一個。總之我一有其他人喺度咧，我就做唔到嘢。去到我創業更加自閉。咁點解呢？就係因為我係越嚟越需要自己一個人咯。就係譬如我當我間公司咧有個 office 嘅，咁個 office 都好多人嘅，咁唔同嘅老闆啊，或者經理啊，或者同事啊，都喺嗰個 office 有位嘅。但係佢哋編位嘅時候問我要唔要位，我係話我唔要位嘅，我係自己喺出邊租咗個 office， 係自己喺入邊做嘢。咁我直情都有諗過，我咁樣做係咪有問題？但係最後尾，我覺得如果我只要一同人喺埋一齊嘅時候，我係真係諗唔到嘢㗎。然後我就係會個人係好分散啦。後尾我就諗通，原來呢啲係 I 人嘅特點，就真係好享受自己一個人。哪怕人哋話你自閉，話你傻，
但我真係太忠於自己一個啦。咁所以我就發現啲內向嘅人係唔會或者 I 人係無礙你創業嘅發展咯，反而係令到你落決策嘅時候，你可以更加獨立思維。我覺得係比起要同人相處，要去考慮埋人哋嘅感受啊，各方面更加舒服咯。內向嘅性格喺你創業嘅路上並沒有為你造成困難，反而當你好忠於自己內向嘅性格，自己一個先係你發揮得最好同埋令你事業成功嘅原因。其實咧，呢個世界好多好叻嘅 CEO，佢哋都係好出色嘅 I 人嚟嘅。例如 Steve Jobs 啦，你一睇你都唔會覺得佢係一個 E 人，佢都聲稱自己係唔中意社交，個人亦都係好內斂嘅，所以佢就可以非常專注去研發 Apple 嘅產品。又或者譬如Facebook 嘅創辦人 Mark Zuckerberg 啦，佢都係話佢其實係唔擅長演講啦，但係佢可以創造到改變咗人類嘅 Facebook。甚至 Elon Musk 一樣嘅，其實佢都係唔係一個識得同人溝通嘅人，但係佢係曾經係去到世界首富嘅位置。有好多你以為係 E 人嘅，其實佢哋都係 I 人嚟嘅，但係佢一樣可以做到好出色嘅成就，甚至周星馳啦，你一定唔會估到佢係 I 人。但係有好多同佢合作嘅人啊，都會知道其實私底下嘅佢係唔點講嘢啦。咁所以如果你都係一個內向者，唔好覺得有問題或者係一個劣勢。其實內向者嘅人係有好多嘅優勢，包括咧專注力強啦，因為你好喺自己世界啊嘛，你有好多時間思考，所以你會做到深度思考。通常內向者嘅人都係觀察比較細微嘅，同埋比較細心啦，亦都相對會情緒穩定啦，同埋好擅長傾聽嘅，即係你會知道身邊有啲人咧淨係中意講嘅，唔中意聽嘢。但係內向人咧係好擅長做聆聽者，獨立性比較高嘅，可以自己完成佢嘅工作，唔需要下下都要黐住人先可以生存到。如果你係一個可能唔擅長講嘢，中意自己一個，你要知道係冇問題嘅，係喺無論創業上啊，或者你要做自由工作者都係冇問題。咁你對於一個內向者創業，佢想創業嘅話，你會有咩建議俾佢啊？前幾日有個粉絲就同我講，佢問我，其實如果佢係 I 人嘅話，佢做自媒體會唔會係好難嘅事？咁我就話翻俾咧，唔會啊，冇問題啊。反而就算你係內向者都好，唔代表你嘅表演欲係好差嘅，因為即係等於我同埋月希都係 I 人，但係我哋對住個鏡頭，我哋唔會係唔係嗰啲嚟噶嘛。咁其實呢啲係可以練嘅，因為我一開始去拍片。咁其實我都係嗰啲表情係好僵硬啊，唔識喐啊各方面。咁但係你慢慢你拍多，你試下拍多10條，拍多20條，拍多50條。我最近拍已經好似90幾啦。咁你就會發現其實你嗰啲表情你已經係好自然、好放鬆。咁其實我覺得所有嘅內向者或者所有嘅 I 人，你要去創業或者你要去踏出你嘅第一步，可能做自媒體啊，又或者你要去面對呢個世界，你係唔需要擔心嘅，你係憑住自己，我相信我自己做到嘅，我一定做到。而呢樣嘢你唔好去局限住，因為我係 I 人，所以我驚我做唔到，所以我怕我要同人溝通，我會做唔到，唔使諗咁多㗎，因為係冇任何影響。等於其實我都係一個好唔識得表達我內心諗法嘅人。咁但係你做嘢唔使你表達內心㗎嘛，你做嘢你只需要去好理智去思考你每一步點樣去做。你創業你諗清楚你成個邏輯要點樣去做，你遇到難關你要點樣解決。而呢樣嘢係絕對唔關你係 I 人定 E 人事嘅，係冇任何影響。所以你首先你要撇開，唔好當我係 I 人，所以我缺陷特別多，完全唔關事。你只需要諗我點樣可以創業成功，我點樣可以解決一個一個嘅困難，咁就 OK 㗎啦。好多人成日都話創業就要不斷去識人啊，你咁樣同人溝通唔到唔得㗎。無論係我定係 Mabel，我哋從來一開頭成功靠自己。所謂嘅創業成功並沒有咩貴人幫助或者啲咩人物，都係靠自己一手一腳打造出嚟。你唔需要主動去識人嘅，唔係下下一定要有貴人先會可以幫你做到你嘅事業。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就係，如果你真係想擴展人脈嘅，你要了解到 I 人嘅特色。首先，我哋好明顯係好怕去一啲好大場合啊、好多人嘅人，所以我哋嘅重點咧可以放喺深度經營，識經營個深度，而唔係經營一個闊度。與其去識100個冇用嘅人，你不如深度經營5個有用嘅人。咁樣我覺得對 I 人都係比較舒服嘅，亦都係一啲真係對你嚟講係會有用嘅人脈關係。呢個係第一去做啦。第二就係可以揀一啲例如 I 人合適嘅、相對合適嘅職業，例如好似我咁啦，
可能做療癒師，即係一啲1對1嘅服務，又或者做我哋成日講嘅自媒體，即係經營你嘅個人品牌，咁你都係望住個電話啫，即係正如好似我望住個電話，我係可以好舒服同大家分享。但係你如果要我真人對住好多人嘅時候，其實我都會好緊張啦。仲有可以做嘅嘢係關於例如 online marketing 啦，譬如我當初都係由 online marketing 開始學起，又或者經營網店 online shop 呢一啲，都係可以令你唔需要對人，但係可以發展到你嘅事業。其實唔一定要下下面對面同人溝通嘅，咁你可以透過 IG 去創作影片啊、寫文案啊，用文字去表達你自己，都係好適合 I 人嘅方式。好認同啊！你頭先講話，即係同我啲好 friend 或者好幫到我嘅一啲人，其實好多人都係網上識㗎。我哋係識咗可能1年或者半年或以上先見面嗰啲嚟㗎，好神奇。我覺得係好特別㗎，即係就等於我同月希一樣，我哋係小學1、2年班一齊過。以前啲我哋可能1年見1、2次，但係都可能好 friend，大家嗰個靈魂係好近，就係因為我哋都係其實網友嚟嘅，即係大家所有嘢都係透過文字去表達咯。咁而我自己依家手頭上一啲工作嘅 partner，又或者身邊我教緊嘅嗰啲人，其實全部都係 WhatsApp 溝通或者微信溝通，其實係唔需要見面㗎。反而見面可能大家都講唔到、表達唔到，因為同我溝通得嘅嗰啲人其實都係 I 人咯，即係我哋大家都好嚮往，我哋可以喺線上度溝通，大家見面其實面見面咧都唔會話哇好似好生我，唔會嘅，因為有一直以嚟嘅嗰個溝通，所以大家係好明白大家，只不過係我會覺得更加舒服啊。所以其實我係唔排除識網友，我覺得其實網友嘅溝通可以令到我更加做到我自己咯。其實 Maple 咧好勁啊！佢好多員工咧，好多勁嘅員工咧，都係網友識翻嚟嘅。我之前係咪有聽過試過有係打機？你會打機都會識？係啊係啊，網友跟住就會開始傾其他嘢，同啲打機唔關事嘅，又或者喺啲投資 group 入邊。總之你會發現咧，其實 I 人都有好多方法識人嘅，唔一定要係真人面對面。因為我以前咧好中意打王者榮耀咧，咁你同我打一打，咁就話加我微信。咁加完微信咧，咁我個人好認真嘅嘛，即係我覺得生活上唔可以淨係打機，咁我就會問下你翻咩工㗎？啊，我有啲揾到錢嘅工，係可以線上揾錢喎，你揾唔揾啊？即係咁樣咧，跟住然後就會 friend 咗，因為我係真係好中意做嘢，好中意做即係好中意諗事業嘅人，而且我嘅重點我唔係淨係諗我賺錢，我係想我身邊人同我一齊賺錢好開心啊！我就會問佢哋，有冇興趣去做線上推廣啊？不如你去學識下點樣做線上推廣，咁然後咧。佢哋本身係乜都唔識，咁有興趣啊嘛，咁然後慢慢就會一齊係好合拍咁樣去做好每一件事咯。咁因為我以前身邊啲人都係教我，就係你要去飲酒，你係要劈酒劈到3更半夜啊，又或者你可能我再以前啱啱畢業入行同我講，你要食煙你先可以同人哋做 friend 嘅。咁我唔中意，我又唔中意飲酒，唔中意食煙，所以我係唔想透過呢種方式夾硬去為難自己。我寧願人哋話我自閉，話我傻，我都唔想去融合人。咁所以我自己可以擴展到我事業嘅方式，就係我真係會去喺網上識朋友，我覺得係更加舒服。而呢樣嘢透過我嘅實測係真係可以一個又一個，即係如果我淨係遇到一個，可能咁啱有緣分。但係我講緊我係無論我嘅線上幫我嘅人有馬來西亞嘅人又有啦，中國嘅人又有，香港人都有。咁其實你唔需要面對面，喺線上已經係可以擴展到個人物咯。記得咧，你每次同我分享日常啲嘢，我好中意問你一句，我呢個人點樣識㗎？跟住你講真，我大開眼，即係你唔係純粹交友 app 喎，你係真係好無厘頭咁樣。所以啦，你會聽到一個極 I 嘅人都可以創業成功啦，會揾到好多嘅得力助手啦，可以發展到去到有11間鋪啦，係同性格完全冇關係。其實咧，內向只係一個特點，並唔係一個缺點。學識欣賞自己，你嘅內向，你嘅高敏，其實係有好多嘅優勢。你亦都有好多方法可以發展一條合適你嘅路。就好似頭先我哋分享嘅，其實識人唔一定要去嗰啲咩商會啊，參加嗰啲社交活動嘅咧，好似 Maple 咁樣，有勁多唔同嘅方法，例如打機啊、投資群啊，又好似我咁樣，我係好中意玩交友 app， 大家都知。我有啲 friend 都真係個玩交友 app 咧。佢哋唔係純粹想識女仔嘅，純粹就係當識朋友啦。跟住咧，好多時就會可能發展到一啲合作上嘅嘢咁樣，即係唔好咁受限，俾自己嘅思維限制咗自己。記住，當你懂得欣賞自己，你都愛上呢一個嘅自己嘅時候，你自然就會吸引同你一樣嘅人到嚟。我哋係去吸引而唔係去追逐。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拜拜。